度咧係南溪山公園啊。呢個係我哋嘅靚仔導遊阿小周。咁我哋啱啱落咗車，而家就佢帶我哋咧係沿住入去啦。4個 A 嘅景區喎，風景區。南溪山嚟㗎，呢個啦。唔係㗎，花細啲啊！你認識我？喺呢度啲花。有種地袋啊嘛。呢個好有認識喎。好，影下個南溪山嘅倒影先，幾靚，好有詩意喎。係啦，仲要呢係日落，不過呢度睇唔到啦，因為好多雲啊遮住咗。好，呢個公園呢有唔同嘅賞花嘅攻略，唔同嘅開花時間。而家因為櫻花呢太早開晒啦，因為天氣呢好暖啊，所以呢開晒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周圍行下。哦，睇下都有啲花嘅唔同嘅花啦。係啦，嗱，櫻花主題啊，不過唔係時候啦，好多花都落咗啊。係啊，好。咁我哋就影下個山啦。嗱，如果唔係咧，應該啲櫻花咧好靚嘅，其實。好，我哋周圍行下先。呢個山。哦，有啲嗰啲咁嘅帳篷喺呢度。哦，呢度又近啲咯。係啦，有啲可惜啦，因為頭先導遊話個天氣咧回暖咗啊，所以啲櫻花咧就落晒啦。咁我哋就周圍望下啦，間唔中有一兩棵咁咯。呢個台灣牡丹櫻，零落啲咯，可能真係早我諗早1個月到嚟咧就會好靚好多啦。嗰度有一啲。好，呢度咧有啲花喎，不過白色嘅，有個大嘅愛字。呢度有啲幾靚，白色嘅就仲有一啲。哇！呢啲開到好燦爛啊！呢度，好影下先。啊！呢度就開到好滿啦。呢啲都仲有少少嘅，同埋呢度咯。哇！好多咧人影啊！呢度幾多白色嘅花，好靚喎，堆晒喺呢度。好啦，呢度好靚喎嗱，個山唔錯喎呢度。係啦，影下睇下啲人，自己帶晒啲工具喺度影相。哦，多人嘅地方就係靚嘅地方。呢啲紫色嘅花好靚喎，望下先。哇，個個企高晒啊，揾晒啲道具嚟啊！睇下啲花先，好靚嘅紫色花啊！睇下紫藤啊，好靚啊！哇，好多蜜蜂喎！哇，你睇下啲人企高晒影啊，好靚喎！哇，睇下咁樣影起個山仲靚。呢個係大花曼陀羅，好得意喎！睇下，好多喎。哦，這還可以入藥了。好，呢一餐呢係食呢個土雞烤雞啊，好似係擺落個竹筒度係嘛？係，唔好理佢啦。總言之有雞食，最緊要有嘢食。第一餐啊！
今晚咧就住呢間桂林融創斯柏角酒店。咁我哋咧係會連住2晚嘅。呢間咧係一間5星級嘅酒店。好，咁跟住我嚟，我帶你入去睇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啦。哇！呢度嗰個酒店大堂咧都好靚，好有氣派喎。睇下，哇，好有氣派喎。咁我哋望下先嚇。佢休息嘅地方都好靚嘅。係啦，呢一度咧就係個 reception 啦。好，咁同埋咧，佢隔離咧會有一間嘅便利店嘅。咁佢裏邊咧都有一啲簡單嘅零食啊、飲品啊咁樣嘅喺呢一度。咁我頭先問過咧，佢個開放時間咧係開到12點鐘。咁另外呢度有啲休憩嘅地方啦。另外咧呢邊咧就係大堂走廊。咁咧，相信應該係收咗㗎啦，但係咧個環境都好舒適嘅，係啦。仲有佢出邊咧有一個戶外嘅地方，我哋可以一齊去睇下。就係呢度啦，好舒服㗎喎。可以咧喺便利店嗰度咧買罐啤酒啦，買條雪條啦出嚟咧食嘅。出邊咧亦都有一啲夜景啊！你睇下嗰度咧有個石咧，中間有個窿咧喺度變色嘅。咁呢間酒店嘅夜景咧都唔錯，咦，個月光喺嗰度。好啦，咁咧呢一層咧雖然係話入口大堂喎，但係咧其實佢係3樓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要去餐廳咧，就會搭 lift 落翻去1樓嘅位置。好，咁我哋就參觀咗呢一度嘅酒店大堂啦。咁咧呢度咧有幾多層樓咧？就有1樓、3樓、5樓、6樓、7樓嘅。上面嗰啲係房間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入酒店房啦。我哋嘅酒店房間咧係307。係。我哋今晚住嘅房間咧係307。好，依間就係我哋嘅酒店房啦。好，我哋咧就行咗入去先。咁咧呢間房咧就係一個大床房嚟嘅。哇，都幾大間喎個房。好啦，咁啊一影過嚟呢邊就見到啦，個洗手間喺嗰邊啊，浴室啊、浴缸啊喺晒嗰邊啊。咁係一個即係可以睇到嘅一個浴室啦。咁當然啦，可以有簾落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咗去個浴室嗰度睇下先。咁個浴室咧都幾大㗎。有浴缸啦，有啲咩設施咧？仲有呢啲啦，有齊晒一啲所需嘅用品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咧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包括咧就係淋浴嘅地方啦。咁咧淋浴嘅地方咧，佢有齊晒一啲嘅沐浴露啊、護髮素啊、洗髮水啊咁樣咯。咁咧有上邊淋落嚟嘅花灑頭，同埋咧手揸嘅花灑頭。好啦，咁咧另外呢邊咧就係個馬桶啦。咁啊乾濕分離，咁同埋咧都有好靚嘅裝飾啊，係一啲少數民族嘅頸鏈嘅裝飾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有晒啲衣櫃啊，
我掛咗件衫入去啦，有埋呢個夾萬啊咁樣啦，係啦，都好齊全嘅啲嘢。咁咧好關心嘅咧就係有冇雪櫃啦。咁其實咧佢係有雪櫃嘅，但係我好得意嘅，我哋頭先入嚟嘅時候咧個雪櫃咧係鎖住嘅，咁係要去到 counter 嗰度咧同佢講咧要開咁樣嘅。咁我哋自己就叫咗佢開，然之後自己買咗啲汽水擺咗入去。咁裏邊其實佢都有3罐嘅汽水嘅，咁但係就拎走咗啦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就呢度有啲水杯啦，係啦，都係啲茶杯啦咁樣啦，下邊嗰格就冇嘢嘅。咁佢就有一啲嘅茶包啊、糖啊、咖啡粉啊、咖啡呢啲啦，同埋有4支水。咁跟住落嚟呢邊咧，就簡簡單單有張書台啦，咁有個呢個小梳化啦，咁咧同埋咧出邊咧，我哋睇下啦，佢就有個露台仔嘅小露台。咁因為我哋咧住嘅係3樓啦，所以咧俾啲樹咧遮晒啦，係啦，就冇乜景觀咯，係啦。咁另外佢都有個衣架俾你咧，可以洗衫。咁我哋今日咧喺度住咧就住2晚嘅，所以可以咧洗衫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入翻去啦。咁大致上個房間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咧簡單介紹下啦，呢度個地形啦。咁其實呢張地圖咧都好詳細咧介紹咗呢間嘅酒店啊。咁例如呢一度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度啦，桂林融創斯柏國酒店喺呢一度啦。咁頭先就經過呢個大堂吧3樓啦。咁同埋咧有全日制嘅餐廳啦。咁另外咧佢有一啲會議中心啦，亦都有個中餐廳。咁係呢一個主要嘅核心嘅地方，跟住咧佢再沿途咧再上去上邊咧，亦都有其他唔同嘅餐廳啊、大堂吧啊，有一啲會議室啊，同埋有一啲SPA 嘅地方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咧個全國嘅地圖啊、分佈啊，係啦。咁佢亦都有咧好簡單嘅介紹咧，呢度有啲咩食啦，係啦，有啲咩食啦，同埋咧有啲咩玩嘅。我睇下呢度有少少反光添，嗱，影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有啲唔同嘅介紹。好，另外咧後邊咧亦都有簡單介紹咗咧，佢呢個酒店咧係依山而建㗎啦，咁大概咧係有300間嘅民族嘅特色房間啊，咁就周圍都係有好多山啊水啊咁樣包圍住咁樣。係一個幾特別嘅一間酒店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1樓啦。咁1樓有啲乜嘢嘅咧？就有一個全日制餐廳啦，有兒童娛樂室，有健身中心，有會議中心同埋有泳池嘅。咁咧我哋就睇下。咁咧泳池咧就會喺呢一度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維修緊啊，所以咧就用唔到啦。因為佢啱啱掛咗個牌出嚟啦，咁佢3月嘅時候已經開始維修啊，咁啊可以影一影啦。所以咧今次嚟到咧就冇得用啦。係啦，咁咧隔離咧就係一個健身中心嚟嘅。咁咧健身中心咧頭先問咗咧係24小時開放嘅，咁所以咧食肥咗啊就可以嚟呢一度就做一做運動啦。咁咧其實佢啲設施咧都幾多嘅喎，有跑步機啊，有呢個蛙艇啊。有好多咯，係啊，有呢啲咁嘅叫做拉手臂係嘛？呢邊都有啞鈴啊咁樣，有 sit up 啊咁樣，都好大啊，係啦，好多嘅設施，係啦，咁啊24小時嘅。好啦，由健身中心咧出嚟咧，我哋咧就去兒童樂園嗰邊啦。有一個地方係俾細路仔玩嘅。咁咧嗱，呢度有個好得意嘅裝飾咧，就係啲公仔砌出嚟。呢度就係兒童嘅娛樂室。咁咧，但係咧就已經關咗門啦。咁但係都可以影下啦，有波波池喺度嘅，係啦。咁佢嗰個時間咧，原來係9點至到6點，所以咧就收咗。咁啊，見到佢裏邊咧有洗手嘅地方啦，然之後咧就有個波波池可以玩嘅，係啦。咁都幾貼心喎，其實嗱，個場地都幾大。係啦，咁咧另外我見到出邊咧有單車啊，應該有得租借啊，係啦。
咁我哋睇完呢邊咧，我哋咧就去佢嗰個餐廳嗰度。咁餐廳咧，其實佢呢度個安排都唔錯喎。原來咧，佢有宵夜食嘅。咁呢一個咧嘅深夜食堂咧，就係由9點鐘去到12點鐘嘅，係啦。咁佢就有幾樣嘢係揀嘅喎。咁就有海鮮粥啦，有桂林米粉啦，有手工雲吞啦。亦都有呢個香菜拌牛腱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揀啦。咁咧嗰個餐廳咧就喺嗰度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去睇一睇個餐廳個樣啦。咁我哋一陣間都會去食呢個宵夜嘅。咁沿住呢條路咧，其實咧佢側邊嘅佈置咧都好靚嘅，睇下係一個女仔啊。佢咧後邊咧呢個裝飾咧係你睇下係突出嚟㗎，係啦。咁咧每張都係唔同嘅喎，係一個女仔嘅後面背脊啊，有唔同嘅裝飾啊，睇下幾靚，係好靚㗎。係咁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啦，係餐廳嘅位置，冇錯啦，就係呢一度。咁我哋咧就入咗嚟攞位。係啦，咁啊影下個環境啦。呢度咧就自助有水啦，可以沖茶啊，咁啊有鮮奶啊，係有茶啊有水啊，咁可以自己去斟。另外咧深夜食堂咧有啲咩食咧？咁就有呢一啲嘢食啦。咁主要呢啲啦，桂林米粉啊、雲吞啊、海鮮粥啊，同有呢一啲其他嘅嘢都有嘅。咁就一啲咩口水雞啊呢啲咁樣咯，係啊麵啊牛肉麵啊咁樣咯。飲品咧就有呢啲，咁啊一般啦，即係可能10蚊罐啊，唔係太貴嘅，係啦。咁就喺呢度可以嗌啦。咁我哋咧就揾咗個位咧，就喺度坐低，然之後咧就點餐。咁點完餐之後咧就支付寶支付。咁而家咧就等緊食。咁佢呢一度咧就主要就係出嗰個餸菜嘅地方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影一影先。係啦，呢啲就係桂林米粉嘅配料啦。咁佢呢個而家整緊呢個海鮮粥啊，係啦，睇下佢整緊個海鮮粥。好，我個桂林米粉咧整好咗啦，佢就係咁樣嘅一碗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再加自己嗰啲配料啦。好，阿 Raymond 幫我手啊，加啲湯先，係啦，加啲湯先。好啦，好 OK，跟住加每樣少少咯，花生少少。我中意食啊，多啲。嚇，你中意食碗米粉我噶喎。好，咁豆咧冇加到豆喎。豆啊。少少豆啦，跟住咧芫茜少少啦。好啦。咁辣油咧我就唔落啦，我搞唔掂喎。好，落少少呢個啊，係。跟住呢個唔落啦，咁啊落呢啲配菜啦。好。另外就再落埋啲筍絲。哇！我呢個桂林米粉咧好多啊，好多料啊。好，咁我呢碗就係我嘅桂林米粉啦，拎翻入去先。咁阿麥生就要海鮮粥啊，海鮮粥佢仲煮緊啊。頭先嗰碗係人哋嘅。好嗱，影一影個桂林米粉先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呢一度就係個餐廳嗰個樣啦。咁其實都好大嘅，不過嗰邊咧就佢冇開啦。夜晚佢主要即係開嗰邊啦。咁另外咧呢一度咧有個地方就係可以出邊嘅。出去咧睇一睇個環境咧。咁頭先咧我哋聽到人咧放煙花，咁而家冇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小花園咁嘅地方啦。咁係一個夜晚嘅狀況啊。咁啊朝頭早可能又要再落嚟影下先得。咁啊影下夜晚嘅情況啦。咁有好似睇到一啲瀑布咁樣嘅嘢啦。有個月光啊，月光嘅燈啊。咁啊四圍嘅環境咧，
呢邊就係酒店嘅位置。咁頭先呢，我哋就喺上邊呢，呢個位置呢望落嚟啦。係啦，酒店夜晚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咁都幾寧靜啊！夜晚呢個時間呢，行都幾舒服。咁夜晚有夜晚唔同嘅景色，咁啊可以再行出少少呢，睇下嗰度應該係個湖嚟㗎啦。嗱，呢度有個月光燈啊，咁啊大家望下夜晚個湖呢，佢都打咗啲燈，同埋呢頭先我講嗰個山啊。個山呢，佢呢特登呢上邊呢有個窿呢，大家睇，整咗個窿，然之後呢有個燈喺度漸變咁樣，有唔同嘅顏色。好，呢度又可以望一望個酒店嗰個全景啊，影翻轉頭。咁佢夜晚都整咗好多燈啊，個月光喺嗰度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呢度就係個景色，夜景就係咁嘅景色啦。好，今日呢就第二日嘅早晨啊，落返嚟呢一個嘅餐廳呢食我嘅早餐啊。咁呢，因為琴日呢陸陸續續呢都有人入住啊，所以呢今日全院滿座。咁誒影下出邊啦，琴晚出過去㗎啦。不過呢，琴日呢就夜媽媽，咁我哋一陣食完早餐都會出去影相嘅。好，我哋食完早餐啦，咁呢個早餐就普普通通啦，好似係好多嘢咁，但係想食嘅嘢又唔係好多咯。咁其實嗰度有桂林嘅米粉啦，咁嗰度就係一啲嘅葉盤啊咁樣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啲嘅沙律啊各樣嘢啦。咁啊長期咖啡奶茶嗰度非常多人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完早餐呢，我哋就出去睇下個湖景啦。咁呢朝頭早都有啲清涼嘅。係啦，琴晚呢影過呢度㗎啦。咁但係呢，而家朝頭早呢有另外一個景色啦。係啦，你都可以咧拎啲嘢出嚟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出去睇下個靚湖景先。好，哦，有個碼頭啊，有船呢係可以駛出去嘅。啊！你睇個湖咧，有啲紅嘴嘅，唔知係咪天鵝咧？黑天鵝，一家三口啊！好啦，個環境都幾幽靜啊，幾舒服。皮一下，挺開心。98蚊每個人1小時。哇！要自己爬，仲要咁貴喎。我寧願踩咯，有碌嗰啲，好似舒服啲。哦，上岸啊！好搞笑喎，上嚟食嘢喎。係咪以為你有嘢食啊？你衰啊！你引咗佢上嚟呢，佢又冇嘢食。哎呀，佢咧執地下有啲嘢食咁樣咯，好大隻啊！犀利啊，犀利啊！啊，呢度呢有個孔雀園啊，孔雀開屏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俾我睇到咁多嘢喎！啊，孔雀開屏啊！哇，仲打個圈俾你睇啊！犀利啊！好，今日就去啲寨啊，啲少數民族嘅地方參觀，好多人啊！因為呢，其實呢度好多團嘅關鍵。
我们洞庭水庄的话呢，也是我们国家也3A 级景区，也是桂林市唯一一个首次文化传承基地啊。都是以前都是在这里，我们是新下来，热完走啊，对，一汉化我们彩，对。我们尽量靠拢一点，因为团多人多，你们离我太远，我就。这个是阿妹吧？来这边，姐，阿哥往这边走啊！像这种小小的一块钟乳石，都有几万年才长成的，所以滴水成石就这么来的了啊！来这边，朋友们，给我们阿哥猜一猜，你咋不知道？这是我们要榨油的，榨花是由菜籽油、茶籽油来的啊！来，朋友们来往这边来看一下了，来，阿甘姐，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我们做什么用的吗？哎，不是捞鱼捞虾的，这个是我们背娃娃的背篓啊，你们知道吗？我那什么上下买东西嘛，我这娃娃小，就放到背篓里面背下山，把东西又背回家了啊，猜不出来吧？瓦匠的瓦桶，装瓦屋顶上瓦片用的，这个是做砖头的模具。哎，对了，哎呀，是织的还是绣的？阿哥猜一猜。啊，对，是织上去的，好难织的吧？像这一块小小的布，我们最少就织3个月，好难织的哦。你看洞子以前见过没有？手工织的，全是手工织。用这个介绍啊，这2件活这么侗族呀，是我们结婚的时候穿的。这个是阿妹穿的，这是阿哥穿的，上面绣的白鸟图、白鸟羽毛，代表吉祥如意。但是有没有发现呢？我们女的衣服在前面，男的是后面，什么寓意呢？我们侗族人是母系氏族，女人当家做主，女人说了算，男人说了不算了啊。干嘛呢？我跟大家讲一下啊，我们这个习俗什么习俗呢？是过债喝酒，喝酒过债，这是我们侗族人接待贵宾的最高礼仪。以前中国皇帝才有资格来饮碗饮壶吃饭喝酒的。那进来带了最好的东西，饮碗饮壶的接待你们了啊！接给我们过债酒，是接给我们侗族人最真挚的祝福。你喝酒尝尝我们过债酒，入乡随俗，好不好？要嘞！阿哥、阿姐来尝尝，伸手接个酒杯，接个祝福。喝完酒的朋友把杯子放到这边来。对，是过债酒。行啊，这是我侗族。晚上睡不好觉，我睡不着觉啊，嗰度熱啊！我哋而家上如意坊，而家準備咧排隊咧就搭嗰啲吊車咧上去，咁就好似6至8人一個吊車。係啊，而家就開始排緊隊，等緊嗰個入場券啦。好，終於可以出發啦！啲票到咗啦。好，Go Go Go！每架車係8個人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，預備衝上去啦！哇，好高啊！馬環高啊！
我啲人冇辦法。好嗱，如意峰呢度個路線圖啊，有如意索橋啦，上到去呢就如意雲頂啊。咁呢，另外呢度就係嗰條 S 型嗰個林中漫步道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出發咯，喺呢度去。好，出發。你喺度咩？嗰度可以唔使行上去啊！我哋唔想啊！我話行咩？就係咯，唔好行。喺下邊等佢。好啦，開始要爬山啦。驚你就要聽佢講，我驚。你冇得企。好啦，上咗一段嘅樓梯，而家呢就上咗一橛，有呢個高啲望到嗰條橋，如意橋啊！我哋頭先由嗰邊行咗過嚟，由呢個位一路沿住行咗過嚟啦。好，呢度呢就係望下先，邂逅如意情定。如意情，望下先。嗱，依家可以喺呢個定情橋影相啦嘛嚇。哦，定情橋啊呢度。睇先。哦，呢個定情橋。哦，都穩陣嘅呢個木橋嚟嘅，好。喺度影下相先。好啦，而家過橋啊，條橋咧係木嘅，咁都幾穩陣嘅。周圍咧就綁住一啲嘅繩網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咧可以行到嚟一半嘅時候，望一望下邊，幾靚風景。今日咧個太陽好好啊，所以風景好正。好，咁我哋過去啦。好，我哋過完索橋咧，而家就上如意雲頂。上啦，繼續上。係啦，呢度再影下頭先嗰條索道啊。好啦，仲有幾步啊？仲有幾步啊？到頂啦！好，努力加油！到頂，到頂，到頂！到啦，慢慢行其實 OK 嘅。哦，到啦！呢度就係如意峰啦，有個石。有人影相啦。好，咁趁住呢個時間，影下周圍環境先。下邊嗰條蛇仔路，跟住嗰度就係我哋搭電車吊車上嚟嗰個位，跟住一路行過咗嗰條索道，沿住嗰條索道行上嚟，就係呢一度啦，就係呢度如意峰啦。好，咁呢，一陣再上去上面嗰度嘅，而家喺度影咗相先。我哋影完個如意峰啦，而家繼續咧就行上去嗰度啦，都唔爭在啦，爭過少少，係啦，上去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咁個樣嘅，哇，好東南亞，有啲亭咁樣咧，俾人哋休息幾好。不過上到嚟咧，今日冇乜風啊，係啊，有啲熱啦，好曬啦，咁所以咧都要做好防曬嘅措施。有人着晒嗰啲民族服裝啊，影相啊，係啊，好，咁我哋就要上埋去嗰個類似看台嘅地方。好，如意雲頂啊，就係呢一度啊，我哋就要上去啦。
上到嚟啦！終於上到嚟啦！好啦，我哋咧而家落咗嚟啦，我哋就會沿住呢度咧就落去呢個林中漫步道，即係嗰條 S 型嗰個地方啊，同埋有個玻璃棧道。而家落去啦，就喺呢度落去。係啊，越嚟越近啦！我哋由上邊咧行落嚟咧，而家行到落嚟呢個位啦。咁咧仲有啲路要行，你睇到？我終於落到嚟呢個位啦，開始行嗰條蛇形嘅索道啦。呢度有啲咩呢？有個如意茶，係買一啲嘅嘢飲啊，同公仔係啦。咁呢一度我哋就行一條 S 型嘅索道。要攞鞋套啊！要攞，你幫我攞。好，着咗呢個免費嘅鞋套啊！係啊，咁咧我哋就可以行嗰條索道啦。我頭先咧我哋咧就係搭嗰度嘅吊車，然之後咧就沿住嗰度行啦，然之後就過呢條嘅吊橋啦，跟住就上咗頂，跟住落翻嚟咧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行呢一條嘅索道同埋玻璃棧道啦。好，望下先。哦，佢原來係咁嘅喎。佢咧有一半咧係玻璃嘅，有一半咧就係呢一啲嘅鐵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唔驚係可以行玻璃嗰邊。咁咧呢條索道都係比較長嘅，一個 S 型咁樣嘅，一路睇下。咁都幾好喎，即係一邊我比較驚，我就行呢一啲穩陣啲啦。如果你想挑戰下嘅，你又可以行玻璃嗰邊啦。好啦，呢度又變翻正常。好，我哋再去前面睇，唔知前面仲有冇玻璃嘅呢？小心啊！係啦，行中間啲，唔好行咁邊咯。好似係咪隔前啲都仲有玻璃嘅呢？咁我哋就周圍望下有邊度好風景就可以影下。唔知你驚唔驚啦？我影一影俾你睇下。我就頭先影咗張相就算啦。嗱，呢度呢就係玻璃棧道啦。咁玻璃棧道呢就沿住呢一條路線去嘅。咁呢其實呢呢一度呢都已經望到啦，嗰條棧道就係咁嘅樣噶啦。但係呢，我因為真係畏高啊，所以呢我今日就唔會行啦。咁啊，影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啊，真係有啲恐怖，所以影下就算啦。我唔行啦，因為佢呢冇得話側邊有個地方呢係唔係玻璃底啊，所以有啲驚。好，咁玻璃棧道呢，如果你唔行嘅呢，係有另外呢一條路呢，係行翻去頭先坐吊車嗰度嘅。咁呢，頭先聽人講係咪話好短㗎咋？啲人話幾短啊？冇講啊，即係好短啦。不過見到個底都真係好窄咯，兩個人行過，同埋係玻璃底，冇得話有一邊唔係玻璃咁樣，所以就最後尾我哋兩個冇行咯，因為我哋兩個都好畏高啊。咁而家就行翻去吊車嗰度，咁就搭翻吊車咧，就落翻去啦。月亮山呢個嚇幾得意，有個窿喺中間啊！有啲靈光。呢度影駱駝過江啊！呢隻駱駝喎過呢條江，有啲竹筏啊，有啲竹筏。
同埋有啲人玩呢、個嗰啲滑翔傘啊。好啊，呢度嘅環境係咁嘅，好多人喺度影相㗎喎，你睇下，就影啲石咯。係啊，嗰邊人太多喎，係啊，企咗嗰邊好多人，周圍影呢一度呢條江啊，係咪御龍河啊？呢隻駱駝。好，而家咧就食呢個桂林米粉嘅下午茶。哇，嗰度影下先。係啦，就喺呢度整桂林米粉啊，下午茶。睇下個廚房整緊點整嘅先。咁咧就嗰度整粉，跟住一碗粉，跟住佢咧就會擺啲餸落去，跟住配料咧就喺後邊攞。好，咁我哋就排隊攞粉啦。等下没了不好吃的吗？你弄软一点的啊。好，咁我哋去加配料咯。配料喺後邊加。可以自己加。係撈粉就得，撈粉又得，呢個撈係要湯就湯粉，唔要湯就撈粉啊，都得嘅。好，你樣樣都幫我落少少啦，除咗辣嗰啲，唔好落咁多。原汁原味就咁嘅喎，咁你咁好啦，落下呢啲先。係啊，你全部係。辣嘅我就麻麻咯，呢啲啦，樣樣都落啲咯。葱就落咗，落晒未啊？睇下先，有啲辣嘅喎。唔知啊，落少少得啦，其他嗰啲比較好辣。葱唔食啊，我係葱唔辣係啊。落多少少葱先。一定唔辣。好，落晒未？好似呢個可以落多少少喎。呢個啲菜譜嚟嘅。好，落多少少。跟住咧，如果你中意食撈嘅咧，就係咁樣嘅；如果要湯就再去加湯。好。哇！煲湯好大煲喎。好。我去加湯。好，呢碗就係我嘅桂林米粉啦，係我哋嘅下午茶嚟㗎。開餐啦！好，咁呢度呢就係陽朔西街，咁呢度呢睇下好熱鬧啊，周圍都係食肆，咁我哋周圍去睇下有咩睇啦。今日係星期幾啊？星期六啊，所以特別多人。佢叫益田西街喎。咁就好多路邊嘅小食啦。哇！玩啲咩？喺度玩呢啲，有糖水鋪啦、來雪好多。哇！好勁喎，成條龍喎嚇！哦，犀利！呢間係賣銀器嘅鋪頭，係啊，但係呢個嘅裝修好特別啊，所以入嚟睇咧。先做先賣葛根酥，有買有送啦，蝦特產葛根酥免費送達。桂花工手工坊話。哇！犀利喎！呢間民謠酒館啊！啊，有竹筒奶茶喎，幾得意！9.9竹筒奶茶，係啦，有啲茶果啊咁樣。哇！呢間酒館喎，喂，好似巴咁啊！哇！呢間鋪公仔好得意喎，呢間嚇。啲嘢都好得意嘅喎，哦，啲帽好過癮喎，睇下貴唔貴先？一頂帽，哇，350幾咯，但係好得意喎呢間，係啊，呢啲又冇咁誇張，呢啲誇張啲，睇下
好得意喎，靚喎。係啦，呢間係一間好得意嘅一啲布藝。哇，呢頂好靚啊！幾靚。好，我哋決定咧就幫襯呢一間。咁啊，而家等緊攞位。好，最後尾咧，我哋咧就點咗啲咩嘢咧？就點咗呢一個，因為咧都係呢度嘅名菜，但係咧頭先團餐裏邊都冇嘅，就係竹筒雞，咁就要咗半隻，跟住咧就要咗呢個竹筒飯喎。咁咧頭先去美團睇咧，美團有做優惠啊，25蚊咋，平咗10蚊，所以喺美團嗰度買。咁另外咧就再加咗個咕嚕肉，係啦，咁同埋咧。就要咗檸檬茶，睇先喺邊咧？喺呢度，係啦，要咗2杯檸檬茶，亦都係美團咧係10.09定唔知10.07啊，亦都係有優惠，所以喺美團嗰度買。好，呢個就係竹筒飯，好似好正咁樣嚇。有啲咩餸啊？好似有啲臘肉啊，呢個25蚊 ，OK 喎。呢個竹筒飯咧，佢裏邊咧有唔同顏色嘅米啊，咁咧就係糯米飯咁樣嘅口感，有粟米啊，咁煙煙韌韌好香口啊，同埋加咗啲臘肉，咁直情係好似一個生炒糯米飯咁樣咯。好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咕嚕肉，58蚊嘅。好，麥生試下佢，睇下 O 唔 OK 個味道。OK， 不過好似少咗啲綠色嘅青椒，有埋咧就 very good 啦。好，咁我哋嘅竹筒雞都嚟埋啦。竹筒雞咧係咁樣嘅，佢咧係用竹筒咧就擺啲雞落去，咁就會變咗一個湯啊。咁啊裏邊有啲雞，咁咧就應該係會有一啲嘅竹嘅香味。咁佢呢個竹筒雞咧就有雞啦，有蟲草花啦。有啲甘蔗咁樣嘅嘢啊，我諗呢個係甘蔗嚟。咁咧飲落去個味咧，好清甜，我覺得有少少似椰子煲雞湯，係咪啊？似啊嗬，係啦。咁個賣相又好得意啦，咁係佢呢度嘅名菜之一嚟嘅。大家进来以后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我们的前方呢有一幅图的话呢，是把整个桂林非常有特色的景点完美的融合在一起了。有去过这个地方吗？这个像梨子的这个山叫什么呀？象鼻山呐，对不对？那弯弯曲曲的河是什么河呢？是我们桂林的母亲河，它就是漓江。有没有去过漓江啊？沒有啊，还没有吗？黎天市哦，黎天市 OK。那我们看这个塔叫做日月双塔，但是它一定是晚上去才好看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待会再把灯光打开。中间的话呢是桂花公社，我们这里就叫桂花公社啦。那么我们再看看。桂花公社的门前有一位状元的，你看他骑着马向我们走过来。这位状元是谁呢？是我们桂林，也是广西的第一个状元。他的名字呢叫赵官文。很巧哦，他的家乡在哪里呢？刚好就是在我们桂花公社的这一个位置，所以我们这里呢叫状元吉地，就是吉祥之地的一个美好的寓意。好，那我们拍完照以后的话呢，请大家转过身看一下我们前方，这里呢有一台电视，大概每一年的桂花产量1万吨，哇，这个数字很惊人的。你看占整个中国的60%，但来桂林就知道，是桂林不大呀，小城市啊，但是桂林的桂花全国第一，所以桂林就是我们中国的桂花中心。其实桂花有很多种。对，有什么桂呀？金桂，它是金黄色的；银桂，它是淡黄色到斑白色的啊；丹桂是橘红色的。这3种桂花就是到中秋节才会开花的。
那么它们有什么作用呢？比如说金桂，金桂很香的，而且它营养价值很高。像我们呢做的桂花糕、桂花茶，都是用金桂来做的。对，因为它的营养价值很高。银桂的话呢，它的花香啊很淡雅，好闻哦，所以我觉得女士们应该很喜欢这一种桂花，做香水、做香氛都可以。当然丹桂最漂亮，但是很遗憾，它是最少的，所以在桂林啊，这一种桂花我们是不采的，对，不采的啊。四季桂呢？刚才下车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的旁边种了一盆一盆的那个？看不啊，没注意看是不是？就是四季桂，像香港比较多的也是四季桂，它的特点是什么呢？一年四季都会开花，但是它不香。对啦。好，我哋咧今次嚟到呢度山水間大劇院睇呢個表演啊，山水間啊。好，今日咧就安排咗咧喺酒店嘅頂樓咧食一個下午茶餐。咁咧睇下呢度個環境先。嗰度對面已經有啦，一 set 嗰啲下午茶。好啦，呢度嘅環境咧好舒服噶喎。係啦，你睇下咧就係呢一度啦。望下個環境先，係啦，個環境咧呢度好舒服㗎。睇下，哇！咁我哋就喺一個咁靚嘅環境下邊咧，就係食呢個下午茶啦。喺呢度啊！好，我哋嘅下午茶已經到咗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嘅樣嘅，有一啲嘅小食啦，有啲脆小食，有啲果乾，有呢個芒果嘅布丁，有2嚿士多啤梨蛋糕，有少少雞，同埋有2支嘅呢個唔知係一個脆嘅春卷，同埋有生果，有咖啡同埋茶。好，我哋食完下午茶咧，就欣賞下呢度桂林嘅風景啊！咁咧嗱，呢度咧就見到咧，呢度係有個象鼻山，係啦，呢個位置啊。咁呢度咧係即係唔係側面，所以咧就睇得唔係咁像樣。咁啊有漓江啦，跟住咧就有呢度有個日月雙塔啊。不過呢個角度咧就睇得唔清楚，因為2個塔咧疊住咗啊。咁所以咧就唔係好明顯。咁呢度有個湖啦。咁今日嘅天氣咧，因為係曾經落過雨啊，冇陽光，所以咧就要有啲煙雨蒙蒙咁嘅感覺咯。咁如果有陽光咧，應該更加靚。好，而家咧食完下午茶咧，就跟住導遊小周咧就行過去象鼻山。
咁佢話以前係要收費嘅，而家唔使咯。好啦，個象鼻山呢，見到啦。去看那个两江寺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啦，象鼻山啦，呢個呢相對近啲嘅位置啊，咁啊見到個鼻啊飲水啊。頭先呢，我問阿導遊小周話個鼻呢係咁樣呢，水撞呢會唔會斷㗎個鼻？佢呢都唔識得答啊，我都唔知會唔會啦。咁而家見到呢好多船呢，慢慢咁樣呢游漓江啊，係咁出去嗰啲竹筏嗰啲啊，係嘛？啊呢啲啊，咁啊都幾舒服。咁如果有陽光呢，應該就會有啲陽光折射落去啲水度會更加靚。不過而家呢，就有另外一種嘅感覺，就好凄美，因為好煙雨朦朧咁樣係啦。咁就好多船慢慢出海。咁其實頭先我哋都咧落咗一場雨嘅，不過呢，佢啲雨呢嚟得快，去得又好快嘅，係一陣嘅啫，咁樣咯。咁而家呢，你睇下呢邊幾多人，哇，多人到不得了。係啊，個個都擔晒遮啊咁樣啦。咁啊好詩意啊！啲船係咁一路出去咧，係幾舒服嘅。哇！有人影，因為個妹妹仔喺度影啊，影漓江咧，幾得意。好啦，呢度。哇！呢度仲清楚啊，隻大笨象。桂花糕啊，整緊桂花糕啊，原來係咁樣整㗎，係咯，咁樣整喎，成底咧，係啊，整緊啊，然之後就蒸啊。今晚呢係我哋嚟桂林嘅第3日啦。咁今晚我哋就會住桂林香格里拉大酒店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好，呢度呢就係香格里拉嘅大堂啦。佢咧有兩邊 reception 啊，好犀利喎！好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我一入嚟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好似 lounge 咁嘅地方，然之後咧就見到啦，睇下桂林香格里拉啊，嗰度寫住啊，嗱，咁呢度就係一個 lounge 嘅地方。可以坐喺度休息下啊，食下嘢啊，咁樣咯。可以落去望下嘅，而家都冇乜人，係啦。咁可以望下出邊個景色先啦，不如望下出邊有啲咩嘢先。出邊有個好似噴水池嘅嘢喎，望下先，係咪啊？唔知有冇地方出去嘅咧？好，咁我哋影翻轉頭望下。就係咁樣嘅。好，呢度嘅大堂嘅呢一個位置呢，就有個水牌啦。咁呢度就會寫咗呢間酒店有啲乜嘢嘅房間啊，有啲咩設施。咁呢，有啲多功能廳啦，有啲貴賓廳啦，健身中心、水療、遊樂天地、室內游泳池。咁呢，就有啲池畔燒烤嘅餐廳啦，有室外嘅游泳池、兒童遊樂園、漓江濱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出去，唔知係咪呢一度啦。咁我睇下先，呢度出唔出得去嘅咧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出咗嚟啦。好，
好啦，咁咧就係頭先咧大堂咧嗰個launch 咧影出去嗰度啊，哇，好舒服喎！原來呢個咧就係一個小花園咁樣嘅地方。係啦，咁呢度都幾浪漫喎，唔知望唔望到漓江嘅咧呢邊？係啦。呢度可以睇翻呢間酒店咧嘅外觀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頭先咧呢一度就係嗰個門口嗰個位置，就入嚟嗰個走廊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周圍逛下啦，睇下有啲咩特別嘅地方。呢度咧有啲食肆啊，可以坐出嚟嘅。沿住好似咧都有啲即係一啲光嘅一啲設施啊，唔知係咪會行到出去漓江嘅咧？漓江邊。聽日咧我哋10點半先出發。咦？呢個係戒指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幾得意。好，我哋由呢個戒指咧就往呢邊走，呢度有條小路㗎。我哋睇下又係去到啲咩嘅地方先。咦，聽到有人聲喎，睇先，望下先。咦，有個少少嘅亭喎，睇下先。哇，呢度有棵好靚嘅樹喎，係喎。今日咧，我住桂林香格里拉酒店448房。好，我入嚟啦。好，我哋咧今日就係住呢間房啦。咁咧都係大床房。咁啊，影下個環境先，好古色古香啊！睇下後邊咧，應該係咪漓江景啊？應該係漓江景啦。咁啊，有張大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個小休息區啦，跟住咧呢一邊咧就係有個書台啦，然之後咧呢邊就有個電視，不過好似細得啲個電視。咁啊有個地櫃啦，好，地櫃咧就有啲咩嘅咧？睇下先，有一啲簡單嘅茶包，呢度冇嘢嘅，係啦，有啲水杯。咁咧最緊要咧睇下有冇雪櫃啊！因為咧，通常咧都會買啲嘢上嚟雪嘅，咁啊呢度有雪櫃嘅，係啦，先呢啲係我哋自己買嘅可樂，咁嗰啲果汁喺呢一度嘅應該，同埋呢一啲汽水都係呢一度嘅，係唔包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普通冇嘢嘅。好，咁就有2樽水啦，係啦，咁呢啲我嘅嘢嚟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咧就入去睇下，仲有其他啲咩特別嘢啦。咁呢度有衣櫃啦，係啦，有基本有遮啊，有拖鞋啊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擺行李嘅位置，或者坐喺度換鞋嘅位置啦。咦，嗰度又有個衣櫃，好多個衣櫃喎，好多衣櫃喎。係啊，呢度有燙衫板添，通常呢啲都好少用噶咯，其實得個支字啦。有呢個保險箱啦，有啲櫃桶咁啦。好，咁最重要嘅就要睇下個廁所啊，睇下我哋個位置先。嗱，香格里拉酒店咧就係咁樣嘅，咁係一個 Y 字形嘅。咁我哋咧就係呢一個房，係啦，448樓48號房。好。影下個廁所先，廁所咧有浴缸，係咁就係乾濕分離，有企缸。好啦，企缸裏邊咧睇下有啲咩設施先，睇
睇下係咪啲大品牌先。我淨係寫香格里拉，唔知道咩牌子嘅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嗰啲，唔知道係自己 review 嘅。咁啦。另外咧，佢嘅梳洗用品咧都好齊嘅，有牙刷啦，有牙膏啦，齊晒啦，呢啲基本嘢都齊晒，係啦。咁咧，睇下有冇風筒先，呢啲都重要嘅，有風筒嘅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最後尾影幅畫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就介紹房間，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好，今日係第4日嘅朝頭早喺香格里拉酒店嘅房間裏邊，咁咧就影翻出邊咧嗰個景觀。咁個景觀就麻麻地啦，就係望翻咧呢個就係嗰個大門口入嚟，即係琴日咧嗰個旅遊巴咧就由呢度咁樣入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對面咧仲有啲樓喎，起緊喎。係啦，所以呢邊咧景觀咧就冇乜啦，咁但係叫做開揚咯，係啦。咁應該咧另外一邊嘅酒店房咧就會對住漓江，咁咧就會貴好多。咁我上美團睇好似咧呢一類我哋今日住呢一類呢啲房咧就700零蚊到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係望漓江嗰邊咧就有機會要900幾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即管得個知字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住呢間酒店咧，就上去唔同嘅網站嗰度睇下啦。好，今日係嚟到桂林嘅第4日嘅朝頭早，呢一度咧係桂林香格里拉酒店啊。咁我哋喺度食早餐，咁啊影一影個環境咧都幾大嘅，呢度食早餐嘅地方，咁亦都有戶外嘅地方嘅。我哋睇下呢度早餐有咩食啦。咁其實都幾多嘢食啊，多過琴日咧融創絲柏角啊。嗱，譬如有呢啲啦 pancake 嘅嘢啦，有好多麵包啊，哇，好多喎，有排揀啊。同埋咧最特別嘅咧，佢呢邊咧朝頭早啊都有呢個糖機啊，嚇，有夾糖機啊，係啦。咁啊仲有呢啲，咦咁得意嘅，喺度擺少少嘢，有甜圈啦，幾得意喎。係啦，咁就有爆谷，不過俾人畢晒。好啦，咁呢度就有啲 cake 啦，又係俾人拎晒啊。咁啊，仲有啲咩嘢食咧？真係好多嘢食嘅喎。譬如呢啲啦，基本嘢，煙肉啊、腸仔啊，哇，新鮮即炸嘅油炸鬼啊。咁就有蛋啊，鵪鶉蛋都有喎，睇下，哇，犀利！好啦，咁咧就呢邊咧就有，呢邊咧就係一啲配菜，呢度係粥嚟嘅，粥咧就有好多嘅，有豬雜粥啦，有皮蛋瘦肉粥啦、白粥啦，粥都有咁多種類。咁嗰邊就係啲配菜啊，咁配菜咧有鹹蛋黃、有腐乳啦，頭先我都有食。好啦，咁呢邊啦，呢邊咧就有一啲嘅麵啊，有豆腐啊，有炒飯啊、菜啊咁。係啦，同埋有啲熱葷啊咁樣，都多嘅選擇。好，咁啊再過去嗰邊啦，再去嗰邊咧就有啲粗糧啊。係啦，有呢一啲粟米啊、花生啊、豬包啊咁樣，好多。咦，有啲好特別嘅糕啊！咁我哋又再過去睇下啦。呢邊咧就一定有啦，呢啲唔少得嘅桂林米粉啊。咁呢邊就有啲果汁啊，有一啲嘅酸奶啊、沙律菜。哇！有新鮮嘅番石榴啊！咁咧最特別嘅就係呢個啦，頭先見到有人咧喺度鮮榨橙汁喎，喺度榨橙汁，咁可以自己榨啦嚇。鮮榨橙汁，好，咁咧食嘅嘢大概係咁多啦。飲嘅啊，再飲嘅有係咪有咖啡啊嗰啲啦？係啦，咖啡機又唔少得啦。咦？呢度係咩嚟嘅咧？呢包雲吞喎，新鮮嘅雲吞啊！睇先，係喎，現包雲吞喎，哇，好正喎！好，
呢邊咧有燕磨豆漿喎、豆腐花喎、同埋有呢度有呢個桂林咖啡油茶呢度，同埋呢啲酥油餅啊，呢啲油餅，好多嘢食啊！好，食完早餐啦，咁我哋就出去行下。呢度咧就正正有個門口可以出去行下。其實琴日夜晚咧，我哋咧就行過嘅，就由嗰邊啦，嗰邊個位行過嚟，經過呢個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出去行下，睇下咧有冇啲嘢可以拍下俾大家睇啦。咁今朝可能咧唔知係啲霧氣定係咩，定落個雨。我哋而家咧就由兩江四湖，咁我哋會由呢個日月灣碼頭咧就落船，跟住喺漁人碼頭嗰度咧就上岸。咁而家就等買船飛。咁你睇下呢度有個價目表嘅，夜遊兩江四湖啦，有唔同嘅價錢，普通船就185蚊嘅，係啦。咁有日遊一江四湖咧，普通船咧就80蚊嘅。可以zoom埋啲俾大家睇下，咁嚟到可以買票啦。好啦，而家準備上船啦，喺嗰邊啊。咁呢，我哋因為成團成40人啦，所以可以包到一架船。咁而家我哋就落船。好，呢個日月雙塔啊！日月雙塔呢一度呢係杉湖，咁我哋出發啦。好的，各位嘉賓，現在我們遊船在這裡調轉船頭，調好頭之後，大家可以上甲板上去拍照，注意安全啊！你們的手機一定要拿穩，這個江裡面和湖裡面掉的手機真的是非常多啊，一定注意安全啊！可以上。好啦，呢個係杉湖。想上甲板去拍照的可以上去了啊！咁呢，上嚟呢度其實唔係好大嘅啫。哇，望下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離開呢個杉湖啦。咁啊，影下後邊有隻船啦，跟住我哋啊。好。穿過橋底。係啊，有啲花紋㗎橋底。您的航位是
将西方凯旋门的建筑形式与我国原吊桥的造型完美的结合在一起。我哋一路圍住啊，其實我哋嘅路線呢，就係由呢度兜咁樣兜翻轉頭呢一度。由立德湖、保咸湖、西居湖。好，呢個就係桂湖啦，但係桂湖就冇乜特別喎，係大咯。咁我哋過咗呢條橋，有個清明上河圖喎嗰邊，真係貴。睇下有冇啲咩山啊？嗰個山幾得意，尖咕碌嘅。嚇？係咯，有支旗嘅喎。跟住嗰邊個山咧又好尖喎，好得意。係啊，我哋過埋呢條橋咧，就去到木龍湖啦，就係最後一個湖啦。頭先去咗杉湖、榕湖，仲有頭先桂湖，然之後就而家木龍湖。哇！睇下嚿石幾得意，呢度好似多啲平衡樓閣啊。好啦，我哋又經過翻呢個象鼻山啊，另外一個位置啊。好，我哋有唔同嘅角度影下。如果鍾意我拍嘅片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啊！